係啊，你哋唔知啫嘛。哦，係啊，我唔知。但係你知啊，你知唔知啊？唔係你 expect 佢冇去滾，你自己舒服啲。但係咧，真係知咧，講真係錯住條氣嘅。喂，但係你頭先都話啦，作為女人成日都會查根問底噶嘛。你一有少少蛛絲馬跡嘅時候咧，你就自己去發掘一啲證據。你哋咯，我從來唔查佢，係我知道佢有女人，我都唔查佢。我女朋友同我夜晚傾到4點幾，佢話而家捉佢最好啊！我哋都傻嘅，你一敲門就佢即刻轉房啦，轉瞓廳啦，個女人同佢朋友瞓房啦。我話完全你捉唔到啊！你唔好咁幼稚啦。我明知佢有嘅，有乜理由個仔發燒住3晚都唔翻嚟啊？係嘛？OK，你兩個嗱都算係喺即係經濟上試過有到冇嘅，即係譬如佢又唔係好 exactly 係，即係嗱林姨姨我哋就頭先講過啦，由有到冇個刻，咁啊蕭太又未算係嘅，但係當年都有數以億計嘅身家，跟住科網股爆破之後咧，其實即係身家係縮水咗一大截。咁我都係冇開始嘅，咁我即係我細個嗰時都唔係啊。咁但係即係由一路都冇咁嘅一個心情啫，但係由有跌到落去0嘅時候，或者未到0啦，即係或者好少嘅時候，其實嗰個心態係點嘅咧？嗱，你又唔做嘢嘅，即係你又冇工作喺身㗎嘛。咁你諗住嗰陣時係點樣啊？你有冇好擔心？你仲有2個女要養喎。我唔係好擔心冇錢咯。你可以問蕭生講，佢嗰日同我講話公司要賣晒啦。我第一個就係擔心佢健康啫。OK， 係。最擔心就係反而係佢。係，因為咧，佢嗰時其實都好成功下，你知嗰時Cyber已經係3層樓啦，已經有幾百員工係咪？咁嗰陣時真係億啊，10億計喎。咁我係最擔心係佢接受唔到個現實咯。咁我都同佢講，我話唔緊要，攞住我屋企有幾間村屋，冇所謂㗎。我到今日講冇錢都唔緊要。係。咁但係你就最擔心佢嘅健康。咁你2個女咯？咁唔讀嗰隻校都得嘅，咪翻去我新界有好多學校讀㗎啦。有官校㗎嘛。但係有冇一刻會諗過？喂，其實我即係蕭生嗰啲或者蕭家，喂起唔到，可能一世都要可能翻去新界住咁樣。唔會嘅。我唔怕㗎喎。係啊，佢哋唔。我從冇開始㗎嘛。我冇所謂㗎，我唔會因為咁樣去覺得冇面嘅，我唔覺得係唔會嘅。你哋唔明嘅，點解咧？我哋有咧字母咧，我唔知佢係咪有字母啦，係嘛？我又冇字有，冇字有咧，係咪？冇字有就字母，冇就字有啦，係咪？根本我哋唔會冇嘅。點解咧？佢個人嘅性格驅使定係點樣咧？一個性格驅使啦，二你根本你都冇字有咯，你都試過冇字有咯，你點會由冇唔可以接翻有啫？因為我哋未驚過嘅喎。但係你都要把握到個時機㗎嘛，即係第一次起可能係有個時機幫助到你，你喺個時代你自己去揾㗎嘛機會。哦，係。係啊。即係你當一刻譬如輸晒啲錢嘅時候，你第一刻你係諗緊啲咩㗎啦？即係當你清醒翻啦。我冇諗翻咩，我諗翻叫我點樣發翻達啫喎，我冇諗乜嘢喎，因為點解咧？我同啲仔去超級市場咧，以前咧最貴嗰啲攞嗰啲，平嗰啲梗係唔好噶啦，我話，梗係要攞靚嗰啲貴嗰啲啦。到冇錢嗰陣時咧，10蚊爛生果，我啲擦鞋友咧喺側邊嗰啲日日擦鞋嗰啲咧，即係通常你醒嘅2-3千蚊啊，一鋪2-3千蚊醒佢嗰啲咧，佢就話。使唔使啊，林小姐買10蚊爛生果咁？即係俾説話你聽。係，咁我應都唔應佢，睬都唔睬佢。跟住去到超級市場咧，叫啲仔有咁平揀咁平，佢哋唔識得嗰啲係痛苦嚟嘅，佢覺得好快樂。跟住個細佬攞完之後，呢個唔夠平啊，我呢個仲平啊咁。但係你睇住佢咧，你真係啲眼淚流出嚟嘅喎，即係個心裡面啊。係。佢哋仲未知喎，到後期開始慢慢幾時先知咧？到我爺入咗明愛醫院啦。係。咁咧，我哋平時我以前一架4門凌志，一架單門凌志跑車，一架 RX7。到後期去探我爺嗰陣時，唔係坐呢啲車咯喎，冇錢啊嘛。2個車牌 AA2020、BB2020、GB7 賣埋，賣完之後坐咩咧？坐 van 仔去明愛醫院探我爺。
跟住咧，我大仔識問啦，佢話媽咪啊，我哋而家坐呢啲 van 仔到走嗰陣時咧，佢話我哋陣間走嗰陣時，或者第日我哋使唔使坐巴士㗎？佢話，哇！佢問我呢句説話咧，我成個人咧個心咧，我就安慰佢咯，唔會唔使驚唔使驚，就係一路話俾自己聽，我唔要佢哋再受呢啲折磨。OK， 你唔要佢哋受呢個折磨，就係用盡辦法去揾翻啲錢啦。用盡辦法之餘咧，我係冇出賣自己嘅，我係利用呢個美國嘅朋友個男朋友。嗰陣時已經識咗呢個男人啦。唔係未識，後期識。咁利用佢喎，即係利用佢嘅錢咯，利用佢嘅智慧咯，佢嘅才咯。佢喺美國嘅，即係佢同啲總統好 friend 噶嘛。咁啊，利用佢啲人力物力啊，咁冇辦法㗎啦。我唔係唔愛佢㗎，我愛佢㗎。但係我利用你就必然㗎啦，唔係我無端端都唔會愛你㗎。咁佢就即係唔好講利用呢個字啦，利用呢個字就好勢利。即係唔緊要啦，人哋點樣講，佢屋企人都將我啲網啊打晒出嚟，話呢個女人唔好啊，貪你啲錢咋，佢想呢啲仔入籍咋，咁撳晒我啲衰嘢俾佢睇。跟住佢問我，佢話你係咪想利用我俾啲仔入嚟，同埋想貪我啲錢啊？我話係啊。跟住佢話點解啊？我兩個仔咁細，我唔利用你，我點養啲仔啊？佢話咁啊，咁都啱嘅。佢話咁 OK 啦，咁我覺得佢都幾老實，我又幾老實，咁咪大家一齊咯。OK。咁啊，利用佢啲人物關係咁樣重新咪起翻晒。起晒㗎啦，起晒。即係而家有嘅係同當日冇嘅時候差唔多 level 啦。好多㗎。高到可能高過，我冇計啦，因為而家咁嘅年紀同埋可以翻得翻係我即係叫做上天賜俾我又好，乜都好。所以我而家每個月我都派米。即係我覺得我有多我又唔食唔晒㗎喎。咁我點解唔捐啲出去啫？明白。點解嗰時要做總理嘅？你係咩保良局定係？做總理係因為嗰陣時嗰校長識得咧，佢就話好啊咁。跟住咧佢轉頭佢又反口唔收你個仔。跟住我心諗好巴閉咩？我咪捐錢出去咯，買個位俾佢咯。即係有錢，你話佢冇用咧又得，你話佢有用真係有用。嗰陣時就未破產之前。未。就俾個仔入去保良局嗰度讀嗰個博士道嗰個減護士啦。你算唔算一個好 tough 嘅人？唔係啊，我好傻咯，好傻嘅人，屬於一個好傻嘅人。但係唔係一睇你又跌又起，又跌又起咁。跌起係因為點解咧？我可能唔壞，個心腸唔壞，咁我諗好心會有好報嘅，我成日咁覺得。但係都咬住牙關上喎，就冇錢，即係可能真係要買嗰啲10蚊爛生果。痛苦到咧，你都唔知。喂，嗰陣時去波啊，咁樣你即係全部都有錢朋友㗎嘛。你窮嗰陣時，人哋喂係咪嫁咁？你直情唔出屋企門口啊，費事應酬啊。嗰一刻有冇諗過死啊？有嘅，但係即係睇兩個仔又死咗點咧？跟住佢老豆做黑社會咩？係嘛？吸毒咩？唔得㗎嘛。明白。蕭太你咧，你算唔算一個 tough 嘅人咧？你點形容自己咧？其實我都覺得我自己幾 tough。點解咧？但因為我哋旁人睇你，其實而家都幾小康之家，即係又有2個女，咁啊又讀得書，跟住個老公又揾到錢，你又唔使做嘢，咁其實都冇乜嘢好擔憂。咁冇需要 tough 㗎，又好似。冇需要 tough。點解你覺得自己 tough 先啊？係啦。我忍，其實我覺得我自己忍耐力幾夠。邊方面？梗係老公啦，成個家庭最難忍係咩事？其實都唔係簡單嘅，其實我可以講話，譬如你諗下，我同先生屋企咁大家人，而我屋企自己都係咁大家人。咁其實我兩邊屋企人咧都好 close 啊，譬如我啲妹啊、家姐啊、太太你哋都其實都。即係你將佢哋 mix 埋一齊啦。我喺我嚟講，佢兩邊屋企都對我好重要。係。所以我成日咧都要做一個好，我係好中意 family 咯。即係你嗰啲 people，即係